喺好耐以前，有一座宏偉嘅城堡。係咪畫得好靚呢？呢個城堡入面住咗一位美麗動人、沉魚落雁、閉月羞花、傾城絕色、聰明伶俐、心胸狹窄、秀外慧中、刁鑽刻薄嘅主公。咩鬼嘢主公啊？公主啊！我係公主啊！對唔住，公主係公主。你把聲真係好難聽，好難聽啊！難聽到冇人有啊！我想嘔啊！人嚟同我抌佢落山，一定要有咁遠抌咁遠啊！吓，公主啊！要命啊！新人獎扮晒蟹。根據非正式統計，凌晨放映館上年得個幾個新演員。你又好 Q， 但係點同我爭啊？呢個獎唔俾我，俾邊個啊？早晨，早晨啊！咦，咁早到嘅？做咩唔同我打招呼啊？你同你點咗頭咯？你係咪有啲嘢俾我啊？你坐人先啦。係咧，你食唔食蘋果啊？懶神秘。呢批貨真係好純啊！好，凌晨放映館2025年度最佳新人獎係 Victoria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好高興可以得到呢一個獎。我要多謝我嘅公司，多謝我嘅導演阿雲，多謝我老闆阿雲，多謝埋我經理人阿雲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咦？使乜擔遮㗎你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彈開啲啊！食指難夾，有戲？點解有戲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魔鏡？搞乜鬼啊你？我就係魔鏡，你有啲咩問題，我都可以答到你。咁你答我咯，點解有戲啊？咁不如頒俾你。咁我覺得我都有資格拎嘅。咁點解係頒俾佢啊？佢憑咩啊？最佳新人獎其實係冇打分嘅細項嘅，但佢會以演技嘅深度、角色嘅詮釋、自然度、影響力，仲有角色嘅契合度，以對呢個香港電影嘅貢獻嚟講呢，佢上年拍咗幾多套嘢啊？我撲身撲命拍咗咁多條片，點解係佢拎啊？答唔到咧。唔係，你等等，我個 A.I. 免費佢仲未撈到，因為所有名為獎嘅嘢，由奧斯卡金像獎到諾貝爾文學獎，除咗特定可以數值評判優劣嘅獎項之外，
價值根本毫無客觀數據。如果想挑剔，缺點都挑得出嚟。好似好有道理喎。你 AI 講㗎？係咧，佢話村上春樹講㗎。渣在，歷史不會原諒你。睇下佢部電腦先。咦？好似唔係幾好喎。你知唔知佢密碼係咩啊？密碼？遊戲生日咯。咩啊？咁你生日咯。冇鎖啊！我咁冇鎖咯。仆街，咩嚟㗎？佢用遊戲個名開咗個 folder 喎。咩話？咁狼死？咦？我哋都有喎，你睇下先。哇！咁多嘅？終極遊戲3之無限通天塔，咩鬼嘢嚟㗎？我估佢都係諗到啲咩就開個檔擺喺度嘅啫。遊戲爆粗實錄，等我錄低佢先。過年播俾你最憎嘅人聽啊！咦？仲有片喎？咩嚟㗎？沒有你我怎活遊戲 version？再見。再見，還會再見嗎，燕子？下次見面的時候你要幸福，好不好？你要開心，你要幸福，好不好？燕子，開心啊，幸福啊！我要走了。你的世界又沒有我了，你要自己開心。燕子，燕子，燕子，沒有你我要怎麼活啊？燕子，怎麼活啊？燕子，燕子，燕子，怎麼活啊？燕子，燕子，沒有你我要怎麼活？燕子，燕子，燕子，你帶我走吧，燕子，燕子。咁熟口面嘅。實在太感人啦！估唔到呢個世界係得遊戲先有資格攞最佳新人獎嘅啫。你講咩啊？咁你唔夠佢鬥啊嘛？你睇下佢仲有咁多片未出，咩《大話西遊之終極無間》啊！呢個名真係好難聽，好難聽啊！可唔可以抌佢落山啊？吓？抌佢落山？係噃，個人冇咗，咪冇得鬥咯。吓？魔鏡，同我 call 最勁嘅殺手過嚟。I am on it。你咩料啊？抌佢落山啊嘛！你得唔得㗎？簡單啊！ Listen up! Mission start! Move out! Deploy the heavy machine gun! Alpha team, provide covering fire! Enemy 到時我就趁佢唔覺意 light 'em up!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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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! 跟住佢尾。 Chopper inbound! Provide air 咦，係咯 support!，做乜鳩啊？哎呀， Leave 鬥死 nothing 啦 but smoke! Move! ！Mission Computer，你要用電腦啊？等我消息。喂，用呢個啦。
我讀嘅 Queen。仆街，要遲到添。遊戲咯？咦？排兩人咧？佢去咗拎翻啲屬於我嘅嘢。嚇？你失去咗啲咩？你應承咗俾我㗎。哦，你都想要仙人掌就話買嚟俾你咯。咁仲係最佳仙人掌咩？嚇？吓？真係仙人掌？係啊，我幫遊戲隻狗訂玩具啊嘛。你想要啊？訂多個俾你咯。當你有養狗嘅咩？咁你做乜鬼鬼祟祟回避我眼神啊？我未寫完劇本啊嘛。咦？我哋隔離有人打交喎，遊戲嚟嘅？殺手啊！大鑊啦！白雪公主啊！仙人掌啊！哇！佢哋做乜打交啊？啊！盛起咗屋企唔記得沖廁，走先啦。啊